我係 Joe，我成長嘅地方咧，呢度咧叫做沙拉修花園，都冇咩人知道噶啦。如果你同人講咧大城堡啊、12樓啊，就知道大概人有概念向邊度啦。50幾年歷史啦，又好老噶啦呢度。到以前呢度12樓有巴塞啊，好繁忙噶，依家就定咗落嚟啦。到我哋呢代就冇咩人咗啦，好少人噶啦，而家。咁樣嘅以前我父母咧就同我講咧，讀唔數書唔緊要嘅，有手藝就好啦。所以變咗我哋嘅價值觀就喺手藝嗰度咯。以前我學過好多嘢，學過整車啊、做鞋啊。到咁樣我細個好似呢啲木咁樣嘅咧，我就接觸噶啦。所以冇人教噶，完全冇人教噶，就係咁樣攞住個錘仔，攞住個鋸咁樣自己試下執到樹枝咁樣鋸下鋸下咁樣。都我咧嘅背景咧就係依家係一個導師嚟嘅，野外生存導師。都我喺出邊又俾一啲課程人哋咧，係喺點樣野外生存啦，同埋一啲野外急救啦、野外救援嘅嘢嘅。到我嘅公司成立喺2016年，到依家啦，近呢幾年啦，我除咗做野外嘅訓練之外咧，我仲有一個團隊去幫我做一個 corporate team building， 都仲有 photographer， 有 trainer 仲有 face。所以如果係嗰啲比較大棚啊、大 group 啊、100人嗰啲都冇問題嘅。corporate team building 咧，我嘅 partner 咧就比較接得 job 多，所以去顧啦，比較顧得多啦。我係專顧就係戶外、野外生存嘅 training 咯。我依家咧，你睇我呢度咁多木咧，其實呢個都係我嘅興趣嚟嘅，因為我戶外接觸到好多木頭啊、樹叢啊咁樣嘅嘢啊，都變咗我得閒我都係會攞呢啲咁嘅木頭啊嚟挑下，做一台做凳啊。所以我相信你哋有聽過一啲叫 bushcraft 嘅嘢咯。bushcraft 嘅嘢係喺一個野外你搭一個塔，所以佢凳整台整到靚咁樣，喺嗰度沖個 coffee 咁樣，打下卡咁樣啊。我就係做啲台凳啦。嗱，你睇到呢啲台凳就喺度啦。所以我係專做呢啲，所以呢啲係原木藝咯，我係叫係原木嘅藝術咯。都就唔係攞五金店啊買板買成嚟做嘅，都全部都係樹枝啊、樹叢啊都做出嚟啊！呢個就係我興趣咯。所以依家我都有開始俾啲課程細路哥佢哋去學點樣挑嗰啲木啊、挑匙羹、叉碗啊咁樣嘅嘢咯。我得閒嘅時候咧，我都會呢啲木啊去鋸翻嚟、執翻嚟咁樣挑下咁樣咯，練下自己嘅技術 improve 下啦。所以呢木我邊度揾呢？一時就係喺你睇喺街邊啊啲班達拉呀鋸咗樹叢啊，所以我嚟執啊。應該今日先執咗一個咁大碌翻嚟啫。喺班達拉鋸落嚟嘅，因為呢排成日落水啊，係驚冧樹啊，益到我啦，我就去執啦。到其他啲一時我係行山啦，行山都係我興趣嚟嘅，都變咗我朝早我去行山嘅時候咧。就喺嗰啲山腳啊，睇到啊有嗰啲樹枝啊啱用嗰啲啊，好似呢啲咁樣嘅樹枝啊，我執翻嚟咁樣加工一下，就可以嚟做木柄啊、挑下湯匙啊咁樣嘅嘢咯。所以呢個就係我最大嘅興趣啦。所以因為點解咧？你頭先我講過 bushcraft 嘅嘢啦，所以你喺嗰啲情形之下，你做咗咁嘅嘢出嚟，你擺喺嗰度啊，你影相真係你嗰種滿足感啊，因為你嘅手工做喺嗰度，你又可以分享俾朋友咁樣睇下。最好嘅就係朋友睇到我中意，又可以買俾佢咁樣賺下啲外快咁樣啦嚇。咁原木藝術咧就係講嗰個樹叢 ，OK， cut 落嚟之後咧，你唔好有太多process。OK， 就直頭好似咁樣呢個台咁樣啦，即係成個樹叢，你睇喺呢度咁樣 cut 落嚟咧，我就係直頭攞呢個平面掃齊佢，跟住加腳。呢啲攞嚟擺設係非常之靚嘅，你可以感受到嗰個原木嘅成個形狀啦，係點樣嘅形狀啦，即係原木嘅紋啦、木紋啦。如果係經過
加工嘅咧，有好多木嘅木紋啦，尤其是好似呢啲咁樣嘅木紋啦，佢哋磨咗啊就冇咁靚嘅。如果係冇加工，好似咁樣啦，你睇得到個木紋咧係有嗰個價值喺嗰度嘅。都咁樣，我嘅興趣幾時開始呢個原木藝術咧？就係喺我成立咗我嘅公司之後啦。有好多客仔都問啊，所以如果係喺山巴入邊啊，我去做一個點講咧，做一個舒適啲嘅一個避難所嚟講，避難所啦，都可以做得啲咩啊？咁樣我諗咯，所以我同佢講，盡量用四周圍嘅原有資源咯，所以就係木啦。你有咩資源咧？就係木。所以台凳全部係用原木做，因為你嗰陣時嘅時候，你工具唔夠噶嘛，都你唔可能有喺工廠嘅電鋸咁樣嘅嘢去做嗰樣嘢，都變咗我哋就要用呢啲比較艱難啊刀啊斧頭啊咁樣啊，我就係諗啦如果就係用呢啲比較限量性嘅工具去做一樣嘢，就係咩嘢形狀係最方便最快，就係呢啲咁樣係最快最方便嘅啦。但係咧，你愛開一個好似咁大碌嘅樹木，你鋸都鋸成日噶啦。都工具咧，其實真係好重要，但係我哋用係最簡單嘅工具去做。都呢個興趣咧，都因為我人就比較中意一啲手工嘅挑戰性啦，都變咗，我覺得呢個好有感覺一下，有得挑戰下，所以變咗我就培養咗咁嘅興趣出嚟。先頭開始做咧係做細樣嘅嘢啦，雕下匙羹木啊、叉啊咁樣嘅嘢，都會做越大樣啦，就好似啲台啊、凳啊、工作台啊，甚至乎係櫃咧，櫃嗰啲呢度我 show 唔到俾你啦。而且一啲櫃已經係俾人賣走咗，所以我就冇再做咗啦。都除非有order啦，好似一啲俾貓爬嗰啲咧，嗰啲都係幾靚下，因為佢成個支撐咧係嗰個樹原木啊，原木嗰個樹枝嚟嘅，都你會睇得到原木嘅美感喺嗰度呢個叫原木藝術咯。至於木材料呢啲來源咧，我喺邊度攞咧？嗱，好簡單嘅啫，你睇邊度辦得啦，有巨木咧就去揦就啱噶啦，嗰啲木唔錯下嘅。就譬如呢個講啊，呢個係木谷芥啊，佢嘅木好適合攞去做台做凳嘅，佢嘅木唔會好硬，但係好襟放。OK， 所以你鋸落去落刀嘅時候咧，佢係比較唔會好硬，佢軟身啲。好似你睇呢啲咁嘅刀啊，你要刮佢嘅時候咧，佢係容易落嘅，唔會話食住你刀，唔會話太硬啊，整到你嘅嗰個刀片啊、刀刃啊鈍咗嘅。都木谷芥係幾好，都通常好似呢啲啦，好似呢啲咁樣嘅就係喺街邊啊、路邊樹咧就可以去執翻嚟咯，因為近排成日冧樹啊，風大落水多，所以好多笨蛋仔都會去鋸嘅，鋸咗我執翻嚟咯。都當然如果有人喺嗰度啦，有鋸樹我會問佢可唔可以攞先嘅。木質木料硬軟咧係視乎你要做乜嘢而決定嘅。好似木谷芥呢個咁樣咧，你係攞嚟做台凳非常適合。但係如果你愛攞嚟挑匙羹叉咧，挑匙羹叉嘅，你就揀比較軟熟嘅木。軟熟嘅木你刀落去，因為係細樣嘢嘛，你刀落去咧，佢就好容易批燒出嚟，刀就唔會整壞你嘅刀。所以好似呢一棵啦，呢一棵係我啱啱執翻嚟嘅，所以佢嘅質量比較係軟身嘅，比較軟身係估你我攞嚟做嗰啲比較挑公仔匙羹叉冇咩適合啦，呢個匙羹叉冇咩適合，因為佢唔係幾得水嘅，都挑公仔擺設品就啱啦，即係割禾乾嘅嘢。匙羹叉你會成日中到水就唔啱咯。所以仲有一個就係我都係華山 committee 嘅 member 嚟嘅，所以一時咧佢個 trail 入邊咧佢有冧樹嘅，所以冧樹咧我哋就會去森林局啦，同森林報咯，因為如果係樹唔安全驚砸到嗰啲爬山嘅人所以佢哋就會同我哋過嚟睇，你講呢個鋸得嘅話，我哋就會攞個電鋸去鋸咯。所以我哋唔係立亂鋸㗎，因為森林入邊嘅樹咧，我哋要保護個生態啦嘛。因為仲有好多嗰啲小動物佢哋會住喺樹上邊嘅，
尤其是啲雀仔、松鼠啊，嗰個就係佢哋屋企嘅。我哋係專鋸嗰啲已經係冧咗嚟啦，所以我哋就會鋸咯。鋸咗個樹筒，好似呢咁嘅樹筒咧，我鋸細細塊。嗱，好似呢啲咁嘅 size 咁嘅形狀，所以我就會鋸細細塊，一啲就攞嚟鋪路，一啲攞嚟鋪路，一啲就攞嚟攞翻嚟我自己做嘢啦。所以呢個係經過同意㗎嚇，係森林局同意㗎，我唔係立亂鋸啊。因為我哋話山 community member 咧嘅目的都係要保護嗰個 trail 安全同埋生態都要平衡。關於我作品嘅靈感咧，其實我係都幾中意睇下嘅。尤其是我睇到嗰啲古代嘅戲咧，佢哋嗰啲擺設啊、櫃啊啲啊，好靚噶。你知古代啦，佢哋做嘅嘢都係全部都係原木嘅，唔似我哋現代有廠啊、鋸好板咁樣。佢哋唔係嘅，佢哋都係攞個原木開咗一片片，跟住佢旁邊仲有嗰啲點講啊，仲有咁嘅，嗱你聽下，佢開咗之後啊，你仲可以睇到佢旁邊啲咁嘅 texture 嘅。到呢啲原木藝術咧，先會睇到嘅。如果你係嗰啲工廠藝術嗰啲咁樣，你係睇唔到乜嘢。到我靈感咧，好多都係喺嗰啲古代嘅戲啊。當我睇到，我就會上網去揾咯，揾下睇下佢嘅形狀係點啊，接駁位係點樣啊。所以我盡量去思考，盡量去諗。我做嘅嘢全部咧係可以面鐵釘同埋螺絲嘅，我就唔落噶啦。好似呢啲咁樣咧，啲台呢啲凳咧，全部係冇一個鐵喺入邊嘅。全部都係用木啊、榫位啊咁樣塞落去嘅，就好似呢啲你睇下啲錘仔咁樣，呢啲全部都係冇落釘嘅，都係夾木夾落去，跟住逼穩佢嘅。所以呢啲全部都係電影啦，電影嗰度靈感而嚟啦。我到依家咁嘅歲數，最大嘅難關啦，唔係喺 Covid 嗰個時代，但係我喺 Covid 嗰個我覺得最開心嘅日子。最艱難嘅情形嘅時候咧，就喺 Covid 之前同埋 Covid 之後，應該喺10零年前啦。嗰陣時我都未成立我嘅公司嘅，所以嗰陣時就舊病復發啦，腰骨係歪咗1cm啊，都幾嚴重下嘅，所以醫生都唔敢幫我做手術。所以唯一嘅就係治療，物理治療，因為物理治療嘅費用好高。到嗰陣時又出到嘅量就係儲到嘅錢啊、積蓄啊，全部都係醫腰骨啊、醫病醫晒咯。你哋有冇試過荷包10蚊雞過一個月啦？過一日就有好多人啦，但係過一個月，你諗下係10蚊雞，你要諗下點樣去用。你可以諗下10蚊一個月食啲咩啊？食麵包格甸一條，即係一日食2片咁樣，10蚊一條。嗰陣時嘅咧3溝零、2溝零、2.94一條，好似係。仲係冇去打油嘅咯？點樣踩腳車返工啊？真係踩腳車㗎嗰陣時。不過冇辦法咯。你朋友問：哇咁健康啊，踩腳車返工啊？係咯，要健康啊！呢排要減肥啊，食嘢都唔敢食啊！冇人知㗎，你唔會講出嚟嗰陣時，你荷包冇錢嘅，你唔好意思講啊嗰陣時。都會係咁咯。到第二個谷底咧，就係 after MCO。MCO during MCO 嘅時候，其實我幾開心㗎，可以陪屋企啊、女啊玩啊。跟住 after MCO 就渣甩啦，都變咗我 after MCO 2年之後咧，我就執咗我嘅鋪頭啦。都我就淨係做 training 嘅啫。但係嗰陣時咧，啱過去 MCO， 全部都係驚㗎嘛，都仲係有鬼壞咗晒，唔敢出嚟啊。到嗰陣時死火啦，又冇工做啦，冇入息啦，積蓄就開始慢慢越嚟越薄咗啦，見谷底啦，冇辦法咯。點樣？我就出去跌埋心水啦，出去 interview 啦，出去揾工做，跟住去 send resume 出去揾 interview 做，冇人愛請，嗰陣時冇人愛請人嘅，都冇辦法咯。office 冇人請，我就去嗰啲藥材店啊，藥材店做搬貨，都去問咯。請人冇啊 ？interview 嗰人講：你幾多歲啊？我40零歲啦，40嗰陣時好似43、44啊、42啊。唔好意思啊，唔請啊。40幾歲冇人請我，點好啊？
所以嗰陣時就愛公屋啦，養老婆養仔女啦。不過好彩我老婆都有揾到啲part-time job 幫補下，但係都係唔夠啊。點樣？我就開始迷失自己啦。So 咁好彩，就我有一個朋友，就係依家我 team building嘅 partner，佢就問我：依家你 OK 冇？生活 OK 冇？我就同佢講，老實同佢講啦。佢講 OK， 依家我呢度有 team building做，你都做開 training嘅。因為依家佢講，你跟我出去做 corporate team building， 就開始做咯，做下，識做咗，唔係好艱難嘅啫。所以變咗我就係攞DTT 嗰個 cert 咯，攞咗之後我就開始慢慢開始有工做啦，就唔使擔心 income 嘅問題咯。開始原木藝術咧，我係點樣去學翻嚟咧？其實我都係好似大家一樣咁樣去睇 YouTube 啊，睇啲學啲啊咁樣試驗啊，落手做啊，消化啊。馬來西亞係熱帶雨林國家啦，佢嘅木材同歐洲嗰啲地方係完全唔一樣嘅。歐洲嘅樹木係比較大圓性同油脂多，所以我哋呢度係比較硬啊，同埋比較多 rubber 嘅樹，所以有啲樹適合用，有啲樹唔適合用。原木藝術咧係 organic form 嘅，所以佢會帶出原木嘅嗰個原始味道啦。你就譬如講啦，好似呢個樹枝下，呢個樹枝佢係彎形嘅，所以 organic form 係彎形嘅。所以你又順住佢嘅彎形去設計佢成個作品係點樣？所以我嘅作品咧，其實我做咗出嚟咧，有少部分係賣咗俾人嘅，應該係有20零30樣咁樣啦。通常大件嗰啲啦，凳啊、櫃啊、台啊都係賣咗俾人哋。好似細樣嗰啲咧，匙羹叉啊，或者係一個雕刻有一個貓形咁樣嘅咧，我通常都係送俾我一啲比較close 嘅 friend 嘅，親手做出嚟嘅作品咧，送俾朋友啊，正有意義。我係 Endeavour Survivor Joe， 歡迎大家瀏覽我 Facebook， 了解更多作品。我係 Endeavour， 我係啊，我係啊，呢個生硬嗰啲，講下自己。May take some time, I don't wanna find no one but you in my arms. If it's a test, I'm doing my best, but